嗰個金桔嗰個黃皮啊，嗰個黃皮好好食啊，搞特價。如果你哋中意食嘅，你哋可以幫我去購買啊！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阿妹可唔可以幫我上？阿妹可以上得到。嗱，我呢個咧係20蚊一盎，20蚊一盎，我可以20蚊9毫20蚊9毫一盎，我可以保證佢好好食嘅。29蚊9係29蚊9係兩盎係咪？39蚊9兩盎，我又行到呢家食到依度啦。如果你哋話要想支持阿小圓姐姐嘅，你買呢個東西嚟食啊！呢個東西又好食，你又可以支持得到我。阿妹有上嘛？上咗阿妹，呢個嘢好好食嘅，我同你講，真係好好食，唔會，佢係竹鹽味嘅，竹鹽黃皮啊，唔鹹，好好食，我都講過啦，冇1斤啊，佢係20蚊9一盎，然之後咧1盎200克，係冇錯，海參胎就係唔一樣，點樣啊？點樣唔一？你咪買錯海參胎啊！阿妹你關注呢個小拿乜嘢？呢個係鬱南嘅黃皮啊！呢個係鬱南嘅無核黃皮啊！我咧其實我本來咧我今日係唔開播嘅，但係咧我好掛住你哋。唔貴啊，真係唔貴嘅，呢個鬱南嘅無核黃皮啊，微甜又大粒又好食，你買過就知道噶啦。我都冇。因為嗰邊出名嘅係大粒。阿梁仔你小心啲，你開啦，因為到處都係暴風暴雨啊。好。暴風暴雨，出邊又開始落雨啦。有肉啦，大粒啦，無核。唔酸嘅，佢好食嘅，你放心啦。最討厭網上買貨，千祈唔好購買啊！大佬啊，我都係賣29蚊幾啫，我唔係話我要賣啲乜嘢噶嘛，我唔係話要賣啲好貴嘅嘢去話我要坑你哋，而且我有7天無理由。咁呢個食品咧，你就唔好7天無理由啦。個蓋同埋上次唔一樣啊！你關注佢，你幫我睇睇啊！阿尤思思話好食，我家鄉特產，佢真係好好食噶，我都冇點樣去推呢個嘢。多謝你哋支持我啊！多謝你哋支持我吓。我係咪去到江英鎮啊？嗰個地方叫？我哋先去江英嗰度，係去嗰個超市。我先去江英，然之後咧，我再停低買嘢嘅啫。99蚊嘅魚油五盒，我有乾某鹽，可唔可以食啊？可以食噶，好好噶吓。你有冇開咗攞嚟睇睇啊？嗱，好好食嘅，我已經食剩咁多啦。我今朝早攞開嘅。開住車我可以用人格保證佢好好食，用人格保證。嗱，你睇睇，好好食啊！你買咗黃皮係咪？唔酸嘅，好好食啊！我唔係為咗賣貨而賣貨噶，我隨緣嘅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我真係隨緣嘅。過2日有啊，呢個小霞，我包裝箱超級差，包裝箱咩？海參胎點解包裝箱超級差嘅，梁仔？唔係噶，應該係嗰隻盒寄過嚟，應該冇問題噶。係快遞有問題係咪？可能部分快遞突然之間佢哋唔係咁乜嘢咯，但係正常都冇問題啊。我哋收咗咁。係咪快遞有問題？快遞有問題。而且佢嗰個禮盒嘅話都係硬盒嘅，應該唔會有破損嘅。乜嘢？你乜嘢我都怕，你嘅價錢非常平，多謝晒你啊！多謝晒你啊！有可能佢2盒嘅情況下加埋嗰個桑黃碎一齊發嘅話會出現，唔知會唔會有硬到咗？你幫我去睇睇咯，你拍咗。